第16題，咁今次呢，我哋話最大呢嚿嘢呢，有個未知數 k 喺度啦，is divisible，divisible 即係 remainder 等於零。咁今次呢，我哋揾個 value of k，即係 set equation of k，然後解翻出嚟啦。咁一樣，我哋跟翻程序做。第一個程序呢，就我哋要 let 翻佢 f(x) 先嘅。好，跟住第二步呢，就係諗下今次咧 x 要代幾多？咁今次應該 x 要代-3/2嘅。咁第三步呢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寫啦。今次我哋嘅 remainder 呢，就係 f-3/2。divisible 嘅意思即係 remainder 係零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有條 equation of k 啦。咁我哋就代翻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呢，今次條式咧得翻 k 係 unknown 嚟嘅，咁所以呢，用你自己聰明才智去計啦。咁答案 k 呢係-1嚟嘅。